微退休，顛覆傳統嘅全新工作態度。微退休主張喺每段工作之間留返適當嘅空間，喺經歷一段類似退休咁嘅休息之後，再重新投入工作。呢種間斷性嘅休息方式，可以係幾個月或者1-2年，用嚟充電去旅行或者追尋其他人生目標。雖然微退休聽落好吸引，但對一般人嚟講，最大嘅挑戰就係財政壓力。唔單止係微退休期間嘅生活費，仲要諗得更長遠，真係退休嗰陣都要有足夠儲備，仲有應付突發事故或者疾病等等嘅資金需要。要安心享受微退休，你需要一套全面嘅理財策略，例如調整你嘅現金流同儲蓄比例，檢視投資組合，仲要做好風險管理。唔好以為微退休淨係有錢人先做得到。其實只要定一個你真心想實現嘅目標，要達成冇你想象中咁難。隨時揾我傾下，一齊設計你嘅微退休方案。